我終於理解點解住喺新香洲呢一片區啲人咧係行唔出新香洲呢個片區啦，因為呢度周邊真係太方便啦。咁如果我想喺呢個片區想揾個新嘅有現成嘅樓，仲有邊度呢？嗱，咁今日我哋睇嘅就係呢一度啦，只有佢啦，香山首府。咁我哋先睇下呢一個片區嘅配套係幾咁方便先。嗱，咁呢一度位置嘅話咧，就處於新香洲嘅熱門區域嚟嘅，隔籬咧就係旺角匯啦。咁周邊嘅華潤萬家啊、菜市場啊、九中啊、17小等等嘅配套咧都好齊全，行街咧都可以輕鬆到達噶啦。咁從出門口行街到翻屋企，便捷嘅生活都觸手可及啊！咁呢個咪就係理想居住地嘅生動體驗咯。呢個小區咧而家係現成噶啦，咁你依家買落嚟嘅話咧，下個月就可以入住噶咯，唔使等。而且我哋過嚟睇仲可以睇咩啊？下頭睇到呢個園林景啊，你見到嘅呢啲全部都係你入手到嘅嘢啦，係咪會買得更加安心咧？嗱，睇真啲下，呢度唔係效果圖嚟嘅，係實景呈現嘅。咁呢度嘅品質嘅話咧，望落都好 OK 下，因為咧呢度價格堅挺係有原因嘅。嗱，起碼你可以睇得見摸得着啊嘛。哇，呢一個128平嘅4房2衛佈局真係唔錯喎。嗱，南北通，夏天啊都唔使開空調啦。我哋再睇埋呢個主人房，270度嘅標窗同埋咁大嘅衣帽間都幫你準備好晒啦。而且 BB 房、書房，亦都準備好啦，已經係滿足到你家庭嘅生活需求啦。首付月供唔使焦慮。咁呢一度嘅話咧，好多個戶型俾你揀嘅喎。嗱，89平到97平嘅3房啦，108到128平嘅4房2衛啦，好多個任你選擇噶。熱門嘅地段、實景嘅現樓，依家咧仲可以趕上雙12嘅福利喎。嗱，你帶埋小朋友過嚟嘅話咧，仲可以參加雙12呢啲活動噶，週末又多咗一個撩娃嘅好去處啦。而且呢個活動期間認購嘅話咧，你仲會有成交好禮啦，猶豫就會錯過啦，點我頭像啦。